駱惠寧話：憲法確立咗一國兩制嘅體系根基，應該進一步落實維護國家安全嘅法律等。訪港嘅東京奧運國家隊運動員示範表演。變種新冠病毒 Omicron 已經蔓延全球近40個國家，美國有11個州出現病例。歡迎收睇呢節新聞，我係容家耀。今日係國家憲法日，中聯辦主任駱惠寧話：憲法確立咗一國兩制嘅體系根基，冇憲法授權就冇香港特區同基本法，應該進一步落實維護國家安全嘅法律等等。行政長官林鄭月娥就話：未來要加強，尤其係公職人員同青少年嘅相關教育。今年嘅國家憲法日網上座談會以憲法與一國兩制為主題，多個主講致辭嘉賓包括行政長官林鄭月娥、中聯辦主任駱惠寧等都話，憲法係國家嘅根本法、立國之本，有最高法律效力，確立咗一國兩制嘅體系根基。冇憲法授權就冇香港特區同埋基本法。眾所周知，中國共產黨作為中華人民共和國和中國特色社會主義事業的領導核心力量，是歷史和人民的選擇，也是憲法的明確規定。不承認憲法在香港特別行政區的至高地位，不尊重中國共產黨的領導，就是忘了香港特別行政區是怎麼來的。實際上，就是否定一國兩制的。林鄭月娥就話：呢個係憲法賦予中央嘅權力。任何污蔑中央呢兩大舉措係破壞一國兩制，都係無稽之談，都會不攻自破。從反國民教育、非法佔中、鼓吹港獨，到修例風波期間嘅亂象，根源都係因為我哋回歸祖國一段時間以嚟，冇真正全面貫徹落實一國兩制嘅制度體系。林鄭月娥認為未來要加強，尤其係公職人員同埋青少年嘅相關教育。基本法委員會副主任張勇就認為要堅持5個憲法原則，包括堅持單一制、堅持人民代表大會制度、依憲治國、依法治港等等。正所謂國家主權所至，憲法效力所及，憲法和基本法的內容是有機的統一，適用和解釋基本法要以符合憲法、實施憲法為基本前提。佢同駱惠寧都話應該進一步完善相關制度，包括落實維護國安嘅法律同埋執行機制，健全特首對中央政府負責嘅制度。無線電視記者楊培思報道。多個紀律部隊喺國家憲法日舉行升旗儀式，展現愛國情懷同歸屬感。政府話，本港會加強憲法同基本法教育，俾市民更掌握一國兩制嘅精髓。國家憲法日喺警察學院有升旗禮，警務處處長蕭澤頤出席升旗儀式嘅時候提到，愛國者治港已經成為本港嘅主旋律，警隊亦都需要加深對國家嘅認識。我哋更加要致力提高整個社會嘅憲法意識同埋觀念，樹立憲法權威。警隊作為維持國家安全嘅先鋒，更加要明白維護國家主權、安全同埋發展利益，就係國家憲法嘅根本宗旨。佢又認為市民貫徹理解憲法，能夠增強國民身份嘅認同。而警方、消防、海關等6個紀律部隊亦都喺國家憲法日升旗，以展現愛國情懷同埋歸屬感。政務司司長李家超發表網誌，提到過去2年本港出現鼓吹港獨分子，明目張膽勾結外國勢力，散播歪理邪說，圖謀以兩制抗拒一國。
而喺香港國安法實施同埋完善選舉制度之後，本港已經展開由亂轉治、由治及興嘅新進程。港府會撥亂反正，重新回到一國兩制嘅正確軌道。律政司司長鄭若驊亦都發表網誌話，維護憲法尊嚴同埋保證實施，對所有中國人都責無旁貸。未來會加強憲法同埋基本法嘅教育，等社會能夠掌握一國兩制嘅精髓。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道。訪港嘅東京奧運國家隊運動員分別喺灣仔伊利沙伯體育館同維園泳池向本港市民示範表演。終於等到啦！揮手影相又點少得呢？喺維多利亞公園泳池，重點喺夢之隊金牌得主黃宗源示範多個動作。喺主項3米彈板，輕鬆；高台亦都冇難度。最深刻，王宗源比心，王宗源好帥啊！沒有親眼見過，所以今天來到現場非常的激動。非常優美，技術非常好，同香港運動員都好好嚇。見到有個小妹妹都可以做得好好。黃宗源嘅拍檔謝思逸因傷未能夠落場，喺問答環節分享兩人嘅點滴。我哋平時訓練同埋練完之後嘅食飯同埋治療同埋打機，其實都係一齊呢啲。你睇起身好似好少嘅事，但係其實係對於傷人嚟講係一種生活中同埋訓練中嘅一種配合。慢慢耐咗之後咧，會有一種默契感啊！楊俊宣同楊慕涵就落水玩遊戲，又同港隊男女混合游水鬥快。另一邊伊利沙伯體育館同樣精彩，體操隊打響頭炮，由劉洋表演吊環。再來一個水平嘅十字，呢個係一個好。港隊賴順熙同李冠偉同國家運動員朱雪瑩比拼彈床打空翻。6、7，好犀利啊！周敬源喺雙槓做出多個動作，帶動全場氣氛。羽毛球混雙黃義律同黃東萍混合港隊對戰。孫一文就同港隊重劍運動員江文蔚示範表演。馬龍同許昕就表演乒乓球對打。好波，見到個更加打到劃好嘅範圍之外。咁對香港嘅運動員，佢哋有咩鼓勵呢？我是從09年東亞運動會，就是在這個場館取得了，應該是成年以後第一個冠軍。對我來說，這應該是夢起航第一個城市。我也希望，所有優秀的運動員都從這裡屬於夢的一個開始。雖然所有嘅門票全部賣晒，咁但係基於防疫規定，有大約1成嘅座位需要留空，而入場觀眾獲派區旗同國旗為運動員打氣。無線電視記者李由坤報導。而部分國家隊運動員亦都同紀律部隊人員交流，更加即場做運動示範，並且為特殊運動員籌款。喺警察儀仗隊同埋飛行服務隊迎接之下，一批國家隊精英運動員嚟到將軍澳百勝角消防及救護學院，同一班紀律部隊交流。舉重金牌岑麗君同埋李發彬即場表演拿手好戲，力的表現，又示範點樣用健身器材。東京奧運女子鉛球金牌得主鞏立姣亦都同場競技。原地側向。越推越強，秘訣係啲咩呢？每次出球的那一瞬間就會看出來，可能沒有特別大的這個力量。你覺得整體來說還是可以的。爆發力，就包括出手的話，還有點就是柔，就稍微嘣一下，亞洲百米飛人32歲嘅蘇炳添就即場指導跑步技巧、彈跳力、爆炸力、
全場歡呼聲、掌聲不斷。因為國外好多運動員可以打到36歲，所以嘅話，我依家做嘅一切係可能係做一個好嘅模樣、好嘅版，可以俾到更多年輕嘅運動員，比較我哋中國運動員其實可以創造到呢個成績，同埋可以俾到自己可以跑得好快。之後，運動員連埋官員一齊拉車，包括鋭武裝甲車、貨車同埋直升機。咁落力都係為籌款出一分力，所得到嘅捐款將會用作支援特殊運動員。行程緊湊，部分運動員就抽時間嚟到尖沙咀坐船維港遊，有市民在場圍觀，希望見到運動員輕鬆嘅一面。運動員亦都趁機自拍，留低呢一次喺東方之珠嘅印記。佢哋星期日仍然有行程，之後會經港珠澳大橋去到珠海隔離，再去到澳門訪問3日。無線電視記者鐘卓希報導。轉講下疫情，本港新增4宗新冠病毒輸入個案，全部已經打晒針並且帶 L452R 變種病毒。4個患者介乎17至62歲，包括一個30歲由印尼抵港外傭，喺青衣華日酒店檢疫，第5日檢測樣本呈陽性。另外有2個患者曾經到英國同土耳其，星期4經卡塔爾坐同一班航班抵港，喺機場檢測結果呈陽性。另一個患者就由美國抵港，亦都喺機場檢測確診。至於初步確診就少過10宗。變種新冠病毒 Omicron 已經蔓延全球近40個國家，美國有11個州出現病例，累計增加去到22宗，而英國確診個案突破100宗。世界衛生組織先休息一陣，轉頭返嚟仲有其他新聞。繼續新聞時間，立法會換屆選舉今個月19號舉行。今屆會喺3個口岸設票站，俾內地香港選民投票。廉政專員白韞六就話，選舉舞弊及非法行為條例適用喺香港境外。廉署喺投票日將會總動員安排800個前線人員到票站監察投票同埋點票過程。今屆選舉首設3個口岸票站俾內地港人投票。廉政專員白韞六話，3個票站全部屬於香港境內，同其他票站冇分別。佢強調提供利益俾選民，即使喺境外發生，都屬於違法。選舉條例呢係會包含喺香港以外嘅地方嘅。咁我哋同呢個內地或者係海外嘅執法機構呢，都一向呢有非常之好嘅合作嘅。咁喺內地嚟講呢，我哋亦都有一個個案協查嘅機制，呢個已經係30幾年嚟呢行之有效嘅。截至上月底，廉署收到9宗涉及公開煽動他人唔投票或者投白票嘅投訴，部分涉及喺社交平台發布相關訊息，包括2個境外人士已經發出通緝令。白韞六強調，就算涉案人士身處香港境外，廉署都會向法庭申請拘捕令，一旦佢哋返嚟香港就會拘捕同埋起訴。對於近日有謠言關於如果市民投白票或者填錯而令到選票作廢都會觸犯法例，佢澄清只有公開煽惑其他人唔投票或者投廢票先會犯法。如果選民佢哋係喺選舉投票裏邊咧，出於佢嘅自由意志去點樣投咧，都係咧唔會犯法嘅。呢個唔係投票嘅問題嘅，呢個我相信最重要咧就係要搞清楚。唔好有啲嘅謠言咧誤導咗我哋香港嘅選民，令到佢哋咧就係失去咗佢哋一個投票嘅機會同埋係權利。佢話廉署一直有監察網上平台，已經去信部分網站要求刪除涉嫌違法嘅貼文。選管會主席馮華就話已經加強工作人員訓練同埋準備唔同後備方案，希望工作人員靈活應變，適時尋求指示，以免選舉延誤。無線電視記者楊培思報導。前年7月上環暴動案，24個人被控暴動等罪，其中1個人承認暴動罪，20人經審訊被裁定暴動罪成。
法官聽取狀元蘇乞衣，蘇乞衣回應皇上嘅對白，話丐幫有幾多弟子唔係由我決定，係由皇上你決定。又引用黑人民權領袖馬丁路德金名言，話暴動係不被傾聽者嘅語言。本案原因係民意不被彰顯，承認自己行為魯莽，但無愧於心，唔打算求情，但歡迎法庭輕判。辯方大律師關文慧求情，話舊年本港經歷法律巨變，非法集結同埋暴動等已經絕跡，無需透過本案判刑阻嚇他人。本案亦都冇同類型案件中常見嘅汽油彈或者縱火行為。另一辯方大律師石書銘亦都話，本案被告唔係壞人，話案發喺前所未有嘅特殊背景。前年社會出現巨大震撼，經歷多種形式途徑，亦都無法處理矛盾，引申出本案。法官聽取各被告求情之後，押後去到下個月8號判刑，各被告需要繼續還押。無線電視記者陳金寶報導。天主教香港教區喺堅道主教座堂為新任主教周守仁舉行祝聖禮。耶穌會會士周守仁喺多個神職人員陪同下步入座堂，行政長官林鄭月娥亦都有到場。祝聖禮由宗座處理湯漢樞機主禮，喺儀式上宣讀宗座任命狀，稱職咁樣處理咗我哋慈愛嘅耶穌會嘅事務，亦都具備學識同埋人文學識上嘅才智，而且你熟悉本地嘅情況，呢啲各方面都使你合適擔當主教職務。請你謹記，你係由人群中所選拔，奉派為人群行天主之事。主教嘅職銜唔係一種榮譽，而係一種服務。主教嘅職責同與其說是治理他人，不如說是服務。之後佢向周守仁授予主教聖牒禱文、福音書、禮官同埋木像等等。呢一位就係我哋嘅香港教區周守仁主教。周守仁正式就任，成為天主教香港教區第9任主教。佢話冇周詳嘅治理大計，但係會諮詢、聆聽。被問到應該點樣修補社會撕裂，佢就呼籲各界應該攞出誠意，放低執着，放低啲自己嘅堅持、自己嘅執着。大家有份誠意，真係去願意去同對方去有一個接洽、一個接觸、一個交談咧。而我哋做教會嘅都好願意做一個橋梁咯，一個平台，讓呢件事發生。咁唔會話一開始就掂晒嘅，呢個一定會啊，因為每個人都有好大嘅信心問題啊嘛，係咪個信任問題？呢個係需要時間去慢慢 test the water， 去即係試下水溫啊咁樣。現年62歲嘅周守仁係教育博士，亦都係2間華仁書院嘅校監。佢喺5月嘅時候獲教宗方濟各任命。佢話曾經婉拒出任，但係最終服從教宗嘅任命，強調冇受教廷施壓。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道。喺太空駐留緊嘅神舟13號3個航天員接受身體檢查嘅片段公開。航天員葉光富利用由熒幕、手柄同鏡頭組成嘅5官鏡，為隊友王亞平檢查耳膜，之後再為指令長翟志剛驗眼，結果顯示健康狀況良好。5官鏡透過安裝唔同嘅外接鏡頭，可以檢查五官以至皮膚等唔同嘅身體部位。當局話，航天員出艙之前要驗耳，而每隔1至2個月亦都要驗眼。另外，近日中國太空站亦都將會舉行第1次太空授課活動，由航天員擔任教師，以青少年為主要對象，並且會向全球直播。目前正係對外徵集授課內容、互動提問等等。香港游泳代表何詩蓓喺國際游泳聯賽總決賽連贏2項冠軍，其中喺400米自由泳游出3分58秒80，季內同項7連勝；而喺4乘100米自由泳，何詩蓓亦都同隊友奪冠。完成首個賽日之後，何詩蓓喺最有價值泳手榜排第3，所屬泳隊排榜首。佢喺第2個賽日將會出戰佢今季未逢敵手嘅200米自由泳。休息返嚟會有下一節新聞，轉頭再見。